咪影背脊都得嘅。希望呢一段對白送俾呢 part 先。我唔知道點解你咁對我，我淨係知道無論你點對我都係咁愛你哋。下次你根本冇愛過我，甚至恨我，但係我仍然永遠愛你哋。就算無需要都深愛你，永沒法被答案去把你。恨我仍想你，恨我仍這般苦痛，因為愛你，深深愛你。也許現在或以後的愛全付給你。無論與你相對，無論與你別離，也許將一生的所有愛全奉給你。無論你會繼續去等，無論你已心死，愛着你。Thank you。相對，無論與你別離，也許將一生的所有愛全奉給你。無論你會繼續去等，無論你已心死，也許短短追憶哭笑全部因你。無論你愛戀我，無論你愛別人，也許現在決定一世留下給你。無論要我繼續痛苦，無論要我傷悲，愛着你。Thank you，草蜢，草蜢，好多謝你哋啊！恭喜你啊，真係恭喜你，恭喜你啊！嗱，第一晚我哋有做嘉賓啦，咁啊第二晚，今晚係最後一晚，你哋捨唔捨得先？所以咧，今晚咧，我諗咧，大家要俾最熱烈嘅歡呼聲啊、掌聲啊，令到林峰唱到12點，好唔好？好，如果你唔捨得嘅話，我哋一陣完咗之後，聽日暗地入張紙，出年再嚟講好冇？咩出年？唔好，我要年都要聽林峰演唱會。OK，年都有。我要年都草蜢做嘉賓。好問題。哇！真係恭喜晒你，頭先咧好開心見到你咧。一路跳好多舞啦，哇！你嘅 energy 好勁啊！真係咧，如果咧真係練少啲咧，係唔可能，因為我哋跳舞我哋知嘛，練少啲都唔可能即係咁犀利。喺呢度，我想大家再俾多啲鼓勵嘅掌聲俾阿峰，佢真係好犀利，好犀利，亦都用咗好多心機。係咯，我哋希望咧，即係日後咧，我真係有機會咧，可以即係同台一齊再嚟一次啊嘛。Thank you，係咯，好啊，多謝你。即係頭先咧，我好羨慕阿林欣彤咧，就同阿峰合唱，因為咧點解咧？因為當阿峰話我俾拖住你嘅手嘅時候，哇！大家叫到咧，即係你睇下，係咪好開心嚟㗎？大家，喂，拖下先啦，拖一陣先，喂，拖一陣先啦，係咯，拖住林峰喎，
喂，小朋友好唔好現場會人啊？好唔好現場每人摸一次啊？喂，但係如果可以咁樣伸隻手入去咧，咁樣唔得。好收啊，好收啊，好收。我整翻件衫啫，整翻件衫啫。 OK，明白。唔係講笑啫，但係真係好戥你高興咁啊！你啲衫又好靚啦 Thank you，好多套衫都好靚啊！襯翻你哋嘛。係喎，我哋大家都銀爆啊！今日好係啊，今日襯翻你哋啊！你哋啊，個台啊連埋啊，咪咯， Thank you，襯翻嚟個台啊，係啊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，跟住落嚟，你又想我希望交個台俾我哋係嘛？我相信佢哋等咗好耐啦。嗱，而家有一樣嘢好特別嘅，就係你先企喺度哦，嚇，但係你都要蛙嘅喎。我一講咧，你就要蛙。1、2、3，林峰降台。Yes。換件靚仔啲嘅衫出嚟。